各位觀眾，梁廚美食第2個新年菜，我又再介紹俾大家。咁呢個菜咧係一個齋菜嚟㗎。咁新年個個都好中意煮一個齋菜嘛，係咪啊？煮齋菜大家食嘅。係冇錯。咁呢個齋菜咧，我改咗一個又好聽嘅名俾佢㗎。係啊。叫做錦素迎春，呢個有意思㗎嚇。係啊。錦素咧，錦就係雜錦個錦，即係好多樣嘢啦。素咧就係素菜啦。係啦。嚇。迎春咧，春就係春蛋啦。咁我哋材料就係有春蛋，春蛋。咁咧呢度咧，我哋咧就係有啲南乳，一陣好嚟煮嗰個齋，因為素菜咧就冇乜味嘅，所以我哋要用啲南乳比較惹味啲。咁我哋呢度咧有起碼都10零樣嘅齋菜啦。係啊。咁呢度有啲乜嘢啦？嗱，金針、紅棗，呢個粉絲，仲有紅蘿蔔、雲耳同埋呢個雪耳、白果、蘑菇，仲有一個叫做松樹菇啊，松樹菇、紅蘿蔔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咧仲有一啲就係枝竹啦。我哋啲枝竹咧係炸過去嘅，然之後再攞熱水滾腍佢嚇。有啲發菜啦，有啲冬菇添啦。咁呢度咧起碼都有12樣嘢㗎啦。哇！所以咧雜錦，好豐富啊，雜錦。係雜錦素菜，而且好好食嘅，各樣嘢都配合得好好嘅。最後有一個菠菜添，呢個菠菜咧即係一開嚟半邊，即係有啲綠綠地啦，因為太過雅色就唔好睇啊！我哋有紅有綠啊嘛，紅紅綠綠係咪？好，咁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先咧呢啲春蛋咧，我哋就係曾經係烚熟咗佢，烚熟咗佢之後咧，我哋咧就係剝咗殼佢，剝咗殼之後咧，嗱，咁我哋咧要炸嘅喎，因為咧。就咁白雪雪咧唔好睇啊！過年都係要有黃金金黃咁樣色顏色㗎嘛。特別採呢個。係啊，咁咧我咧落啲炸好佢，好似落啲生抽撈一撈佢先。嗱，生抽咁撈一撈佢有啲顏色啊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將佢隔一隔佢。哦。我哋咧係啊，唔好俾佢太多豉油落去嘛。OK，咁咧。呢個時間咧，你就擺落去炸啦。擺落去炸嗰陣時咧，就要注意喎，火頭要猛啦。咁咧就落落去，小心唔好扮親自己啦。我睇到佢金黃色咧，咁我就差唔多得㗎啦。係啦。咁以前咧，呢一個菜咧，喺我哋即係60、70年代嗰陣時間咧，都係好流行㗎喎。呢個炸春蛋係做一個熱葷菜嚟嘅。嗰陣時咧就係即係有啲人係叫做羅漢長春，即係改個名。但係咧我哋唔好侮辱呢個羅漢啦，係咪？我哋即係改一個錦素迎春。係啊，咁睇咧就已經差唔多啦，金黃色啦。嗱，你睇到係金黃色啦。將佢啦，呢度隔一隔油嚇。咁隔油咧要小心啲嚇，唔好撞到自己啦。咁你倒起佢啦。倒起佢。見到啦，金黃色啦，嗰啲蛋嚇，好靚。落翻少少油咧，我哋爆香嘅南乳。係啦，嗱，咁我交啲南乳俾你，你開慢個火佢先。係。開慢個火佢。高㗎啦，已經係3磚南乳嚇。咁南乳咧爆香佢咧已經係非常之惹味啦。咁我哋咧就落嗰啲素菜嚇。你攞個鑊鏟炒一炒佢。素菜咧，我哋通常咧就係先落嗰啲。開慢個火佢先，開慢個火，中間呢個係咪啊？係咪？啱㗎啦。OK，好。嗱，你爆香嘅，你聞到啲香味啊？係啊，已經聞到香味啦。係啦，嗱，咁我咧就俾埋呢啲俾你。菇啦，唔同嘅菇類啦，金針雲耳啦，同埋呢個枝竹白果嚇，將佢兜勻佢。咁我哋咧就炒勻佢。係炒勻佢。炒勻佢。咁炒勻佢咧已經係上色啦，基本上。嗱，我聞到好香嘅味道啊，因為啲南乳味道啊嘛。咁我哋落咧嗰啲湯料咧就係喺呢度嚇。係，你落啲湯。湯料咧，我哋咧主張咧就係用2罐嘅菜湯，咁啊整佢咧唔使咁多，好啦，夠啦，夠啦。錯翻啲味係啊，冇錯，係。好，咁你兜勻佢咧，揾個鑊。依家你中意食咩菜都得，菠菜豆苗。各樣嘢都可以嘅，係嘛？咁啊，將嗰啲粉絲淥一淥啦，咁啊索咗啲味咧，非常之好嘅。OK。咁啊，睇我呢度差唔多咯噃，嚇。啲水啦，嗱，收得咁上下啦。咁我哋收咁上下咧，就要埋芡喎，嚇。冇錯。呢個味啦。係。你可以先試一試嚇，攞住上嚟，你自己可以試一試嚇。
好夠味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埋芡嚇。你埋芡啦。咁我哋仲有咧就係落埋芡之前咧落少少蠔油㗎。咁我哋咧就落1湯羹蠔油就夠啦嚇。如果你唔中意咁鹹咧，1湯羹就啱啱好啊。如果想鹹啲咧就落2湯羹。呢個時間咧就誒，你俾啲春蛋我啦。係倒落呢個兜嗰度啦。好啊。呢個係有作用嘅，仲有一粒。OK， 咁你埋啲芡啦，嗰個齋。埋啲芡咧就等佢個味咧就附喺啲粥，附個粥啊，埋啲齋。你呢度咧要俾多少少粉落去。係啊。唔夠，我睇到你咧就稀得滯啦。稀得滯咧，你就變咗有水多咧，埋個芡咧就唔夠結㗎啦。嗱咁啊，梁師傅教咧就啱嘅，因為芡咧就係即係幫佢嗰啲味咧附喺啲食物度啊嘛，唔使稀溜溜。咁啊嗱，一路打住攪勻佢咁上下啦，嗱咁攪勻佢，攪勻佢啦，咁啊啱啦嚇。咁因為佢咧有陣時啊汁太多啦，因為有啲人中意食啲汁啊撈下，咁啊中意汁多啲都可以嚇。你而家咧又再少少先，係夠啦。好。嗱聲兜勻佢。係。兜勻佢。嗱，因為咧，你如果落咗粉咧，如果你唔即刻兜勻佢咧，咁你就變咗糊，即係一嚿粉咁樣㗎啦。係啦。OK。好。咁應該得啦。差唔多啦。咁咧我同你落啲麻油落去添啦。係啊，因為攞香味咧，咁麻油咧。咁你可以熄火啦。熄咗火佢。嗱，呢個兜嘅作用咧就係嗰啲春蛋咧，因為咧冇乜味㗎嚇，淨係少少豉油。咁呢個時間咧，你咧就將佢裝上。好。攞個殼啦。好。攞個大殼揼落去。嗱，咁我哋咧將呢啲齋咧就擺上去嗰個兜度，個深兜咧就係個狀好好嘅，因為咧擺出嚟就好靚。嗱，呢個咧即係我哋有啲汁喺度啊嘛，所以咧嗰啲春蛋咧索咗嗰啲汁落去咧，咁我哋嗰啲唔需要太多味。好啦。所以就好靚。揼埋嗰啲落嚟啦。好啦。嗱，呢度咧啲汁啊，你睇下啱啱好啊，唔會話太水溜溜。係啊，你梁師傅教你冇錯嘅嚇，初頭我就話你啲粉唔夠啦，而家就啱啱好啦，係咪？係啦。呢啲即係經驗啦，係咪？將所有嘅材料擺喺個深兜度。好，咁呢個時間咧，我就將佢反轉啦，嗱，呢個得落嚟啦。睇下梁師傅點樣教我哋將個菜咧反轉佢。咁我穩陣啦，係咪 ？OK。呢個擺碟咧就係大碟。唔好喐佢住喎，我哋咧都要好方法剪開佢㗎啦，少少唔緊要。咁啊，將個綠色啊、翠綠啊、好碧綠嘅菠菜啦，將佢圍咗一碟，咁咧就擺上台啦，係好靚㗎。同埋咧，佢啲春蛋啊，嗱真係名副其實啦，金銀滿屋啊嘛。咁呢個咧就係代表啊一個金仔啊。係啊。咁啊過年咧咁咧我哋話迎春啊嘛，所以咧有啲春蛋喺度。咁梁師傅咧就將啲紅蘿蔔咧主要切咗花啦，咁嗰啲花咧就擺設咧就好靚嘅嚇。好啦，我哋煮好一個錦素迎春呢個齋菜，咁咧喺新春嘅時間咧，我哋可以咧即係時時都食得嘅。又健康係咪啊？又好又唔肥膩。係啊，冇錯。咁咧就我哋再同大家觀眾再祝一個新年快樂。係啦，藉呢個機會咧，恭祝所有嘅親愛嘅觀眾，咁啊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萬事勝意。係龍馬精神，恭喜恭喜，拜拜。